100 USD。今次印度行嘅重頭戲婚禮終於開始啦！嗱，呢個咁靚嘅新娘子咧就係 Cassie 啦，佢係我個老 best 啦，同埋我讀 master 嗰陣嘅同學嚟嘅。印度婚禮正常嚟講啦，一般都會有3日嘅。第一日咧就係雙方交換戒指啦，咁而第二日朝早咧會做 Haldi 啦，就係叫淨身啦。晏晝到夜晚咧就會做 Mehendi，即係彩繪啦。到第3日咧就會去進行華麗禮服嘅盛大答謝晚宴啊。不過我朋友就比較驚呢啲繁文縟節啦，所以就直接咧將婚禮壓縮咗到2日。我哋好準時到，但係佢哋遲咗好多咯，所以而家應該講緊係本來4點開始，而家都已經差唔多5點，仲係未開始，而家喺度等緊，仲有1 second 等。啱啱見到嗰塊牌上面咧就寫住係 Mehendi and Haldi 啦，呢一個咧就正常嚟講應該第2日婚禮先至會做嘅嘢嚟㗎。第1日嘅婚禮場地咧就揀咗喺呢一個天台呢度進行嘅。台上面擺住嘅咧就係呢啲準備俾賓客嘅回禮。係啊，新娘子咧提醒咗我哋，唔使咁準時到㗎，你4點開始，5、6點到都冇人話你嘅。咁佢啲台咧就唔好似香港咁擺酒話會分邊個坐邊一張台嘅，見到啲位就坐落去咁咯。同埋佢哋婚禮咧好得意係冇 MC 嘅喎，不過我 friend 咧都係覺得唔係好穩陣，所以就揾咗佢未來老公個 friend 咧幫佢講咗頭2句咁樣。And we all have our own personal journeys with them. And we are so happy that you are here to share this journey today. 新娘子同埋新郎哥入場啦！嗱，呢個就 Cassie 啦，啱啱有提過係我老 best 兼我 master 嘅同學。嗱，呢個就係佢老公 Ash 啦。佢老公咧普通話好好，因為佢係北京大嘅。所以今次翻去印度搞婚禮咧，基本上都係 cater 一啲佢嘅屋企人啦、親戚啦，同埋佢屋企人嘅朋友啊、同事啊咁。嗱，呢個鐘數咧已經 marching 緊啦，不過啲人都係未到齊嘅。去到呢個位咧，啲賓客就自動波噶啦。總之咧，見到新人坐低咗咧，就會慢慢埋去啊，同埋望下佢哋啊，祝福下佢哋啊咁咯。而家咧就要攞住啲花咧掟去新人嗰度嘅，即係表示咧，如果係掟得越多咧，佢哋得到嘅祝福啦、快樂啦、幸福就會越嚟越多咁樣。不過佢哋咧就唔係將啲花瓣搣晒出嚟咧，攞啲花瓣掟去新人度嘅，唔係嘅。佢哋咧係成朵花圓朵咁掟埋佢嗰度嘅。所以中途咧，我都俾啲花掟餐，哇，都幾痛嘅，掟中嗰下。新娘子媽媽咧就掟得最落力啦。好啦，我又負責掟下，哇，即係俾啲祝福啊新人啦，係咪先？收成正果啦。夜幕就慢慢降臨，駐場嘅歌手咧開始係唱歌啦。不過啲賓客咧都仲係未到齊嘅。我今次嚟印度就係參加婚禮啦，係咪做到好隆重咧？我覺得自己有啲似嗰啲咩中東咩洛蘭王子、泰國王子，有啲似啲歐洲嗰啲心腸好差嘅地主咁樣咯。不過好靚件衫，好似我 carry 唔到。好靚啊！哇，好靚啊！係咪㗎？係啊，好靚，好靚，好靚。冇，好靚啊！同埋條邊好有特色啊！好靚，好靚，好靚！有冇啲咩講究啊？就純粹係條邊。呢條係 extension 嚟㗎。哦，薄髮嘅。全部鮮花嚟㗎，係啊，鮮花入邊。你個樣好上鏡。唔係咯。同埋好似 ready 做採訪咁啦，真係明唔明？新娘子手上咧嗰啲就係 Mehendi 啦，就係用嗰啲指甲花染料 henna 做嘅。傳統咧就覺得個顏色越深越持久咧，就代表新郎哥對佢嘅愛越深。古代印度人咧就覺得佢係有好強嘅降溫、消炎同埋鎮靜嘅作用，所以咧都可以緩解新娘咧婚前嗰啲焦慮嘅。嗱，婚禮嘅嘢食咧都非常之有印度特色㗎，就係咧工作人員咧就會徒手搣開個包咁，跟住咧就煎兩嘢啦，之後就會俾啲咖喱我哋咁就點住嚟食。仲有啲類似肉丸啊、沙律啊嘅嘢食啦，不過基本上都係咖喱，每一兜都係咖喱嚟嘅。不過可能入邊嘅肉類唔同，有啲係牛啊、羊啊、雞啊咁，都有啲炒麵炒粉，不過主力都係咖喱。
閃到，哇！呢個 Tiffany 黑色呢個，哇！好勁啊！呢個閃到，真係Cassie, we met each other 2 years ago in a very interesting way. The first time I met you, we really enjoyed a great meal together. 嗱，拎晒戒指出嚟咧，就係原本婚禮第一日要做嘅嘢啦，就係求婚同交換戒指。No, I had a great. She does, yes, done. 新娘子話咧，驚新郎哥唔係好識講嘢咧，所以佢索性 cut 短佢啦。I do，橫掂都一定會嫁噶啦。印度婚禮一個必不可少嘅環節咧，就梗係跳舞啦！啲親友就不斷咁跳，起勢咁跳啦，拉埋我哋啲香港人去跳喎。唔同地方嘅人咧，都係出嚟 join 佢哋。媽媽非常之俾面，跳晒成首歌咁滯，全場焦點都喺晒佢嗰度。我兩個咧就即係好俾面咁喺度跳下啦，其實都唔知自己跳緊乜嘅。婚禮第二日嘅第一站咧，就去到呢一間石刻廟嗰度舉行啲傳統嘅婚禮儀式啦。前一晚新娘子就話：雖然咧啲人都係會遲到噶啦，不過第二日咧喺石刻廟嘅儀式咧會好準時嘅，所以千祈唔好遲到。點知我哋去到咧，勁準時，都係遲嘅，準時係冇人喺度嘅。新郎哥着住傳統服飾啦，我私心覺得有少少似阿拉丁嘅嚇。喺着住藍色衫嘅兄弟或者係男性賓客同新郎哥一齊影張相咁樣。咁可能你好奇個頭係點包，而家我話你知點包啦 ，show 俾你睇。呢個係新娘子哥哥啦，你一隻手要掹住一邊先嘅，都幾緊嘅，你咪話。尤其是我哋戴住眼鏡咧，真係勒到好實好實好實。跟住咧就要係留翻一截仔喺出面嘅，咁啊有少少似雞冠咁嘅造型啦。咁再稍時調整一下咧就 ready 啦。而家咧我哋就要跟住新郎哥啦去石刻廟嗰度咧準備結婚啦。呢一個咧就有少少似迎親嘅儀式嘅。
綠色衫呢一啲咧就係當地嘅銀樂隊嘅人啦，咁咧就不斷喺度敲鼓啊，咁我哋啲賓客咧就 keep 住陪新郎行過去咁嘅，同埋咧行過去期間咧不斷咁啊順住嗰啲 beat 要跳舞嘅。呢架馬車咧，轉頭新郎哥要上去坐嘅，成個過程就不斷去跳舞啦，跟住銀樂隊就不斷敲嗰啲鼓啊、樂器整啲聲出嚟啊。不過其實咧呢一度行去石刻廟可能係100-200米左右嘅啫，不過就一路跳舞，所以覺得要行好耐、好耐、好耐，我諗都要行咗冇半個鐘，都有可能4-5個字。傳統上咧，新郎哥咧係要騎一隻咧白色嘅馬拿，不過而家咧為咗氣魄舒服啦，好多現代婚禮都會改裝成華麗傳統馬車或者豪華跑車嘅。呢個坐馬車過程叫 Bharat， 有幾個幾特別嘅講究㗎。喺好耐之前，印度咧祖老婆係一件跨村莊嘅大事嘅，新郎哥咧要好似一個古代武士或者國王咁，騎住戰馬帶領全村嘅男丁去另一條村嗰度咧迎娶個新娘。咁坐馬車咧就象徵住新郎哥咧今日係全場最有權力嘅國王，而且架車咧行得好慢，因為咧前面有一大班南方嘅親友啦，而且咧仲要不斷咁跳舞，都係好高點同人講啦，要好老婆啦咁樣啦。而新郎哥手上咧就攞住一把劍㗎，呢一把就係錫克教入邊嘅聖劍，唔係普通裝飾嚟㗎，係錫克教神聖嘅信仰之一。佢咧就象徵住保護新娘子啦同埋家庭嘅責任。又開始跳舞啦，又開始跳舞啦。跳舞嘅原因係咩咧？個銀樂都會不斷咁停低，停低係點咧？就問我哋攞錢啦。如果我哋唔俾錢佢咧，佢就會唔行。咁所以就佢可能隔10米就停低，10米就停低，咁樣就不斷喺呢個過程入邊問我攞錢啦。咁仲有啲係喺附近啲村嗰啲唔識嘅當地嘅人啦，一家大細真係好似乞錢咁嚟問你攞錢，咁你唔俾佢都會不斷 keep 住問你。好啦，經過一番嘅行進啦，終於就嚟到錫克廟呢一度啦。而喺細廟中間圍住嘅呢一度咧，其實就擺放住佢哋嘅一本經典。呢一本經典咧就叫古魯格蘭特薩希卜啦。古魯咧就係錫克教入邊導師嘅意思。呢一本經典咧係錫克教嘅第11位古魯。伴隨住音樂啦，新郎哥同新娘子咧就着住傳統服飾入到呢一間廟啦。呢一度咧對非印度文化嘅人啦、非錫克教教徒啦，同埋係遊客都好友善嘅。因為佢入邊咧都有少少似基督教教會咁啦。唱詩嗰陣咧都會將啲歌詞嘅大意咧顯示喺個 mon 上面嘅。嗱，呢一度咧就用咗3種語言。我印象比較深刻咧，就係佢一首詩歌啦，係大意咧就係話我而家啲朋友屋企人咧離晒現場，我覺得好光榮啊！咁我就好記得呢首歌嘅歌詞，因為嗰啲歌詞係好生活化，同埋佢會咁碌住咁唱嘅。喺儀式入面咧，新郎哥同新娘子要拉住一條叫做 Pala 嘅圍巾，跟隨住彼此圍住一本經典咧旋轉4圈，每一圈咧都代表人生同埋靈魂嘅提升嘅階段。第一圈咧就即係履行世俗同家庭嘅責任，第二圈咧就象徵同神聖嘅力量建立連結，即係代表靈魂覺醒同埋對神嘅敬畏。第3圈咧就寓意住超脫同內心嘅神聖喜悅，代表靈魂進入咗一種超脫嘅狀態。呢個時候嘅愛咧，超越咗單純嘅物質或者世俗情感，心中充滿對神同伴侶嘅深切渴望同埋神聖喜悅。去第4圈最後一圈咧，就象徵完全嘅融合同埋心靈平和，係最高境界嚟㗎，代表住新郎哥同新娘子咧靈魂已經係完全合二為一，二體一心，同時咧都同神聖嘅宇宙力量達成咗完美嘅和諧同埋平靜。神職人員咧而家攞住呢一本嘢咧，就係俾雙方嘅家長同埋家屬簽字㗎。有少少似啦，喺香港有個證婚律師啦，或者喺教會咧有牧師見證之下咧，由新人嘅家屬簽字，就見證呢一對新人咧締結成夫妻啦。
而家佢哋咧就喺電飯煲度滗啲嘢出嚟啦，咁就每個人都有嘅，咁咧就係黃黃地色嘅一嚿嘢咁樣。呢個時候我諗起廣東人佢幾 mean 嘅歇後語啦，叫做天鵝丸太慢，做咩食啊？傻嗰啲有份咯，你有做，即係人人有份。唔好意思啊，真係無意冒犯，我純粹諗起呢句説話啫，對唔住。有少少似基督教食聖餐嗰個概念。咁呢一種好似麵團嘅甜食啦，就係用全麥麵粉啦、酥油啦、糖同埋水整成嘅。咁就咧象徵住眾生平等啊、古老嗰個甜蜜祝福啊，同埋消除人嘅傲慢咯。宗教儀式咧就完畢啦，嚟到合照環節啦。呢一度啲神職人員咧都幾得意嘅，因為完咗個宗教儀式啦，我哋就拎住部 cam 周圍咁影啦。咁其中一個人就行埋嚟，我以為佢要勸咗，我就話唔好意思，度唔影得相嘅。點知佢又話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啦？我估佢哋都可能比較少見到華人出現喺印度當地嘅石刻廟入邊。點解你而家好狼狽喎？為咗配合我影相啦，你睇下 Cassie 戴翻個鼻環啊，成個天竺少女咁，好似《西遊記》睇緊《西遊記》。好靚！100呢度結婚文化同香港有樣嘢幾似嘅咧，就係要收埋對鞋啦。不過咧呢一度係收埋新郎對鞋，所以新郎哥咧就要問女家嘅親友咧攞翻對鞋。咁我哋就不斷問佢攞錢啦，同香港一樣。咁佢就話100蚊咁，我就話100好啊，100。咁跟住佢就話當地貨幣，我就話唔係啊 ，no USD 100 咁樣啦。咁之後因為佢喺北京睇啊嘛，咁識講普通話就不斷話我給你100塊人民幣，用阿里 pay 給你，咁最終都 settle 咗嘅件事，俾翻對鞋佢，因為佢真係打住赤腳嘅，真係出唔到去啊。又翻嚟呢個會場啦，咁就準備食 lunch 啦。咁突然間咧，我收到新娘子阿哥電話急 call 喎，喂 Vincent， 你快出嚟，抬我妹入去。佢要去抬佢入去啊！要抬佢入去啊！佢講我打電話嚟話抬我妹入去。你個下親咩？心嚇死嘅咩？抬我個妹入去啊！原來一睇原來揾呢嚿嘢遮住佢妹入去。邊度嘅？嗱，呢一個網狀嘅物體咧，叫做 Fulon Kijada 啦。咁佢印地語嘅意思咧，就係鮮花織成嘅毛氈或者係斗篷嘅。呢個網咧就唔係個個都抬得嘅。傳統上咧，負責抬喺4個角嘅男人咧，一定要係新娘子嘅親生兄弟啦、堂表兄弟啦，或者係親舅父嘅。因為呢班男人咧喺新娘子嘅生命中咧係最緊要、最親嘅男性血親。佢哋咧抬住個網，罩住個新娘子入場咧，就象徵住呢個女仔咧係我哋屋企咧由細呵護喺愛入面保護長大嘅，同埋咧鮮花都代表住純潔、好運同埋神聖，所以咧我哋抬住呢一個網咧，就象徵住為新娘子咧遮風擋雨，驅除一切厄運同埋邪靈。亦都代表全家對佢踏入人生新階段純潔嘅祝福，希望佢以後嘅路都鋪滿晒鮮花。同埋亦都表示咧，啲兄弟咧將個新娘子護送到新郎哥手上。一方面咧就係 show off 啦，嗱，新郎哥你記住啊，佢背後有強大嘅外家做後盾㗎。另一個咧就代表住兄弟嘅承諾啦，即係你今日嫁出去改咗姓，不過只要你未來有需要咧，我哋依然會好似今日咁，永遠喺你頭頂為你撐起一片天嘅。所以咧，我有獲邀啦，入咗呢一個台網核心團咧，都代表咧喺新娘子嘅心中，我份量咧都同佢親兄弟一樣咁重，係佢人生最信任嘅後盾之一。多謝你啊 Cassie。所以咧嗰日咧幫你撐起一片天，未來你有啲咩大事，一樣我都會撐行你。Be careful. Yeah. 而家新郎同新娘咧就互相戴上花環。喺印度婚禮入面咧，呢個儀式都有好高嘅地位㗎。咩意思咧？即係我揀定你做我老公老婆啦。
佢儀式啦，可以追溯到幾千年前嘅印度神話嘅。古時候啦，公主選世，咁公主咧就會喺一大班追佢人面前咧，將個花環戴咗喺心儀嘅男人嗰條頸嗰度，代表咧就我揀定你啦。所以就代表雙方咧喺完全自願、充滿愛意嘅情況下，正式接納對方成為自己嘅終身伴侶。好啦，嚟到婚禮最隆重嘅部分就係夜晚呢一場婚宴啦。呢個場咧就大過前一晚天台嗰場好多嘅，因為咧呢晚賓客數量都多好多。而新人咧就換翻啲西式少少嘅服裝啦，亦都有啲西式嘅儀式，比如係切蛋糕咁。嗱，總之係冇人 Q 嘅，就成個流程啦，好似會自己識行咁啦。新郎哥新娘子咧 march in 啦，入場啦，大家就同佢哋逐個影相啦，送下禮物啊，同佢哋傾下偈啊咁啦。唔使你咁樣最靚噶啦！睇下媽咪幾開心笑得嫁女，即係恭喜晒恭喜晒！媽咪咁靚，個女先至生得咁靚嘅。望嗰邊望嗰邊，諗住拜年咁嘅樣啱嘅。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我當我自己去咗 America's Next Top Model。好啦，嚟到呢個婚禮嘅最後一個儀式就係掟米啦。掟米啊，唔係黑米啊。一路行咧，就一路要用我哋嗰件衫嚟接嗰啲米嘅。女仔就用裙啦，男仔咧就用嗰件衫嘅下巴嚟接嘅。What？ 你點啊？佢一路行一路。當地人就話咧，接得越多越好彩，越有錢。Only the girl side。嗱，呢一度一刀不剪嘅，睇下新娘子咧究竟車幾多米落我個頭度，超級好笑，係爆笑，真係冇飛過。I need a bag. 1, 2, 3. 唔做啊！喂，你嚟中間，你嚟中間。老友仔。即係照顧老友。Go this way. Oh God！ Wow, it's too far. Wow. Wow. 落雨啊！哇！呢個Okay, good job. Oh, not bad, not bad. A lot. There's a lot. Oh. 我哋好 lucky 咁冇成就係。You're gonna get married ASAP. 有工作。Also enjoy some rice bar. 哇，呢個 Rice bar 啊！ Oh, you have a good rice. Wait, let me just get my hand out. Yeah, To catch a little bit of rice. Maybe I can carry it. You can carry it. You need to. You have a good rice collection. Oh. I have a little bit of rice. Oh. 哇，好有埋，好有埋，哇，有花添啊你！勁成頭，呢個好笑。好正，好正。This way, this way. 哇！
有冇啦？好多嚟到。It's everywhere. It's a rice fight. 哇 He's gonna throw it. 係嘛？Good. Good. Now we have to clear window. So where do I cook this? You see? 哇！你都好勁啊！Wait. The cameraman has said, can you guys hug each other? Okay. Like how? 可唔可以放低啲飯嚟啊？好拍 each other. Do we just drop your eyes on the bride? Hug the bride. 勁多咯，勁多咦？我勁都冇，應該冇。仲有好似仲有。He cut it all in his hair. He's cut more in his hair. 都幾多啊？喂，仲有。一要。有米啦，全場最有米啊你啊！哇！收埋咁多，喂，仲 Leave it for a minute. Leave it, okay. 算啦，哇！冇啦。I give up. Yeah, I have a lot. 好多，超多。啱到咩？仲有啊！其實有。求命！我都唔知我仲有。係啊，笑死我啦！ Listen, you're gonna be broadcasting the rice cooker. Yeah. It's on camera. Everything's on camera right It's now. on camera. It's called on camera. And that's it. Wait. Yeah. That would be a good cut, you know? 哦，抌地下。 You know? 咁你下我諗住攞翻香港煮飯食喎。就抌喺度啊！ ，just drop it。哦，OK。哦。想講啦，我剪片嘅時候真係一路剪一路喺度笑，忍唔到啊！好啦，呢一集真係超級長啊！嚟到尾聲啦，我哋睇下下集預告。OK，哦，好壯觀啊！好壯觀啊！即係個樣，好實用，好實用。哇！呢啲篤嘢真係夠大呢度。而家咪塞車咗嘛？